海迪，多謝你啊！真係好多謝你啊！但係我最開心嘅仲係海迪，你以後呢，每一日都會留喺呢個山度。海迪即係海迪啊！你帶起佢啊，帶嚟俾我睇下。我唔再着呢啲衫噶啦，送晒俾嬸嬸你啊！吓？唉，點得噶？我點可以要你呢啲咁名貴嘅嘢咧？唔緊要噶，收咗佢啊！海迪啊，你呢啲都係啊！點解啊？啲衫咁靚啊！我唔需要呢啲衫噶啦，我要着翻以前咁樣，翻去爺爺嗰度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佢唔認得我噶。嬸嬸啊，你頭先都差啲唔認得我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婆婆，我走先啦。下次我再嚟探你啊！海迪啊，你一定要再嚟啊！一定要啊吓！小心啲啊！嬸嬸再見啊！爺爺，爺爺，爺爺。我翻咗嚟啦！海迪，爺爺，海迪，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你會啊？我由法蘭克福嗰度翻咗嚟啦。翻咗嚟？咁你係俾人趕走啊？抑或自己偷走出嚟噶唔係啊，克拉娜啦、嫲嫲啦、謝謝曼先生啦，個個都對我好好噶。咁點解你又會？因為我好翻嚟山上面啦，我好想翻嚟爺爺你呢一度，所以成日都發夢。翻嚟我呢度？係啊，我個心口好辛苦，好似成日都唞唔到氣咁樣噶。唞唔到氣啊？但係我就一直都忍住，因為我驚住克拉娜嘅病會越嚟越嚴重啊。點知謝謝曼先生突然之間就話俾我翻嚟爺爺你呢一度啦。係啦，謝謝曼先生有封信話要俾你噶。佢話所有嘢咧都寫手信裏邊噶啦，仲有啊，呢啲係手信，係香煙嚟噶。喺呢間屋裏邊，所有嘅嘢同以前都一模一樣，但係屋頂嘅禾稈草床就要重新再鋪過啦。真係好香啊！整好咗啦！
嘢好嘢，同以前一樣啊！爺爺，做咩啊？呢一張係我嘅床嚟㗎，嗬？咁我講係啦。呢一度係咪我屋企啊？做咩啊？做咩喊啊？我好開心啊！真係好開心啊！海迪啊！係我嘅床，係我嘅屋企啊！好嘢，好爺爺，爺爺，海迪，爺爺。爺爺，啊？做乜嘢啊？冇嘢啊，早唞啦。哦，早唞啦。春天又嚟到啦，海迪好精神奕奕咁照顧住山羊，連打掃甚至準備飯菜，所有家務都由海迪去負責。喺呢一個時候，海迪啦，有信啦！早晨啊，比嘉，係克拉娜寄俾你嘅信啊，海迪。吓，俾我噶？係啊。估唔到海迪你會嚟呢度接我嘅，因為我想快啲見到你嘛。咗啦，係山啊，真係好似發夢咁啊！個天好藍啊，啲雲仲好靚添啊，啲風好清涼啊，係松樹嘅聲音啊！哈啦啦，行啊！哎呀，唔好咁做啊！壓定老海度。冇問題㗎。喂，你哋去邊啊？呢一笪唔需要擔心噶，你哋想點就點得噶啦。但係，松樹先生，呢一位就克拉娜啦，你好嘛？
點可以咁做噶？呢度冇幾多笪平地嘅啫噃，萬一小姐唔覺意棘到啊，就算係嚿好細嘅石啊，都好大件事噶嘛。哎喲，你習慣呢一帶未啊？哇！呢個飯廳好靚啊，可以喺呢一度食嘢咧，我真係覺得好舒服啊！就快食晏啦，你由山下邊上到嚟一定好肚餓噶啦。可以喺呢度食嘢咧，我諗真係多多都食得落啊！哦，係咩？係咩？係啦！哎呀，危險啊！嗰度係懸崖嚟噶！哎呀，唔得啦！羅迪米管家，你自己都要小心啲啊！喂，準備好食飯啦！叫我哋啦，我哋去啦，去啦！要多一碗。小姐啊，你平時食好少嘢嘅啫噃。因為好食啊嘛，比起我一直食嘅嘢咧，真係好味好多嘅。係因為山上邊嘅空氣啊，山上邊嘅空氣令到每樣嘢都好好味。哦，羅迪米管家，點解你一啲都唔飲嘅？唔使啦，羊奶啊唔係好啱我。真係好好味噶，呢啲芝士咧我都食咗2塊啦。呢一晚，海迪同克拉娜一齊瞓喺禾稈草做嘅床上面，遠望阿萊姆嘅星空。兩個人諗起以後嘅生活，心裏邊都覺得好感觸。喺呢度啦。真係好靚啊！係啦，嚟到啦，嚟到啦！哈娜娜，你都嚟玩啦！我真係嚟到呢一度，真係好靚啊！同海迪你所講嘅真係一模一樣啊！喺嗰個懸崖嗰度咧，仲有其他花㗎，等我去摘俾你啊！海迪就好啦，可以行路，可以企喺度行。如果我可以好似佢咁樣行嚟行去，可以周圍咁去散步，咁樣就好啦。咁我就可以去多啲地方，識多啲朋友。爺爺知道克拉娜好希望可以行到路，於是就教咗佢哋個方法，叫佢慢慢咁練習啦。點啊？痛唔痛啊？有少少啦。係咩？咁就好啦，總好過咩感覺都冇啊！好啦，繼續咁樣做腳步練習啦。嗱，一下咁啊，俾我試下。你試下。一二，係，海迪啊，咁快唔得噶，你試下慢慢嚟。一二，係咪咁啊？係啦，咁樣做下就可以自己用力喐到噶啦。好啦，繼續做多陣啦吓。唔知道我係咪真係可以企到起身呢？
得㗎，加油啊！繼續做啊！1、2、1、2、1、2。日子一日一日咁過去，克拉娜就嚟要翻去法蘭克福啦。不過佢每日都好努力咁去練習，練習喐對腳，練習捉住啲嘢。咁樣啊？但係佢仲未可以一個人企起身喎。試下克拉娜。你放手之前，對手同膊頭要放鬆噶，唔放鬆嘅話，就算放咗手都企唔到噶。唔使你講，我就知道咯。得咗啦，克拉娜，你點啊？好痛啊！我對手好痛啊！乜真係咁痛嘅咩？差唔多得噶啦，你啊，就努力啲啊，克拉娜。唔使啦，爺爺佢都話要慢慢嚟噶嘛。我嘅事唔使理你啊，點可以好似海迪你咁講，企得咁快先至得噶？克拉娜精蠢材，做咩你冇晒鬥志喎？企唔到就賴晒對腳，你對腳明明都已經醫翻好噶啦。克拉娜你又天真又冇膽又冇鬥志，點解你會做唔到啊？咁落去你呢一世都企唔到噶，乜你唔介意嘅咩？克拉娜，我唔理你啦。海迪，海迪，海迪，克拉娜，海迪，我企到啦。我真係企到啦，克拉娜，克拉娜，你真係企到啦，海迪，克拉娜，克拉娜，海迪，真係好啦，係啊，我好開心啊，好多謝你啊，海迪，克拉娜。爸爸同媽媽都到咗附近嘅溫泉啦。克拉娜，佢哋兩個實會嚇親嘅啫。係啊，我好想睇下爸爸同媽媽佢哋嘅表情係點嘅。不如唔好話俾佢哋聽住，等克拉娜嚇佢哋一跳都好啊！咁到時就好玩啊！就快到多瑙村啦，我哋喺度落馬車行上去阿萊姆山咯。到咗阿萊姆山啊，終於都可以見到克拉娜啦。係啊，到時你會見到一個精神奕奕嘅克拉娜嘅啦。克拉娜，你就係我嗰個柔弱個女啦，真係估唔到啊！爸爸，我係咪精神咗好多咧？真係精神咗好多啊！克拉娜，你真係越嚟越似你媽媽啦。海迪啊，好多謝你啊！克拉娜而家精神咗咁多，都係全靠你嘅啫。邊係咧？有件事啊，仲嚇親你添啊！唔好講咁多啦。你哋好嘛，海迪、克拉娜，有咩會嚇親我哋㗎？冇嘢啊！我見到你咁啊，我夠嚇親咯。我淨係聽聞克拉娜咧好精神，但係就冇親眼見過喎。真係好多謝你啊，海迪。
除咗海迪之外，仲有另一位恩人喺嗰邊嘅。阿爺爺，似乎好順利咁啊！爺爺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多謝你先好啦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好多謝你啊，爺爺。克拉娜之所以變得咁精神奕奕，都係全靠爺爺你嘅啫。唉，等一陣先，要講呢句說話嘅就同海迪同彼得講啦。仲有啊，你多謝得太過早啦。哦，媽媽、爸爸，再嚟睇下班小朋友先。企咗起身啊！克拉娜佢企咗起身啊！佢自己，克拉娜竟然自己企起身，點會咁樣噶？克拉娜，媽媽，克拉娜，克拉娜，我係咪發緊夢啊？真係感謝上帝啊！唔係發夢啊，我真係可以行到啊！爸爸，克拉娜，真係好啊！我企到啦，我行到啦，爸爸。爺爺，好多謝你啊！海迪、彼得，多謝你哋，多謝晒。我好多謝你啊！我真係唔知點樣多謝你好啊！克拉娜，好嘢啊！克拉娜，係啊，海迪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哋要告辭咧。你要保重啊，克拉娜，下次要精神奕奕咁嚟啊！多謝你啊，爺爺。海迪、彼得，我一定會再嚟過嘅。克拉娜，你要保重啊！海迪，你都係啊！好多謝你啊，彼得。你下年一定要嚟喎。再見啊，克